大家好，歡迎收睇名錶玩樂頻道。今日雖然係5月30號啦，咁但係咧天文台咧已經發出酷熱天氣警告。咁今年嘅夏天咧似乎早咗來臨啦。咁中意戴錶嘅各位師兄師姐咧，每年喺呢一個時候咧都會開始除低皮帶嘅 dress watch，換上鋼帶錶或者係潛水錶噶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隻功能非常之獨特，而且外形亦都非常配合夏天氣氛嘅潛水錶。事不宜遲，去片。好，咁我哋而家打開呢一個大個嘅 Mido 嘅木盒先。嗱，咁打開之後咧，除咗隻錶之外咧，咁另外咧呢度咧仲有一個位嘅，咁啊擺咩嘅咧？就係擺另外一條錶帶啦。咁因為咧除咗一條嘅鋼嘅米蘭帶之外咧，另外咧仲會每隻錶咧再送多一條嘅膠帶嘅。咁等陣我再同大家講一講呢一樣嘢啦。咁我哋拎隻錶出嚟先。咁佢就我今日要講嘅主角啦 ，Mido 嘅 Ocean Star Decompression 嘅 World Timer。嗱，咁今日咧，其實咧我就準備咗兩隻色嘅。咁除咗頭先見到嘅呢一隻嘅黑色再加橙色之外咧，另外咧就仲有一隻類似上一代嘅 Decompression Timer 嘅藍色嘅。嗱，咁呢個藍色就係似上一代啦。咁今次新出嘅顏色咧就係一隻類似 Mido 主題色嘅黑色再加橙色嘅 Decompression World Timer。咁我今日咧咁就首先揸住呢一隻嘅藍色嚟俾大家睇一睇先。嗱，咁潛水錶咧係其中一種最受歡迎嘅錶款啦。咁功能上咧大致上咧都係潛水錶圈嘅呢一個嘅15分鐘計時啦，或者係挑戰永無止境嘅潛水深度嘅。咁亦都因為咁啦，變相令到個潛水錶嘅尺寸咧，亦都係越嚟越大隻嘅。咁最後咧買翻嚟都唔知係買咗隻錶定係買咗個鐘翻嚟。嗱，咁喺芸咁多款嘅潛水錶當中咧，咁 Mido 嘅呢一款咧叫做 Ocean Star Decompression 嘅潛水錶嘅功能咧就非常之獨特嘅。咁 Ocean Star 就係 Mido 潛水錶嘅系列名啦。咁 Decompression 又係點解咧？嗱，咁喺呢個時候咧，又係時候講下歷史啦。咁Mido咧喺1961年咧第一次推出有潛水減壓功能嘅潛水錶 Decompression Timer 啦。咁個錶盤上面嘅彩色嘅減壓顯示啦，同埋旋轉錶圈咧，咁喺當時咧未有潛水電腦同埋電子錶嘅年代咧，咁就成為咗潛水員咧好重要嘅一個工具嘅。咁就係呢一種特別嘅功能啦，令到 Decompression Timer 嘅錶面咧有好多種顏色喺度啦。咁所以咧亦都有 Rainbow Diver 嘅花名嘅。咁喺2020年嘅時候啦，咁呢度咧重新推出咗 Decompression Timer 嘅復刻嘅限量版啦。咁有黑色同埋藍色限量各自有1961隻嘅。咁就係因為呢一個獨特嘅彩虹錶盤啦，令到呢兩款嘅限量款咧竟然係出現咗炒風啊！大家諗下 Mido 錶都有炒風啊！咁直至到今日咧，大家睇翻二手市場個市價咧，其實咧都仲處於一個超公價嘅狀態嘅。不過如果錯過咗之前嘅限量版嘅 Decompression Timer 咧，唔緊要嘅。咁今年咧2023年咧 Mido 咧就推出咗我手上嘅呢一款第二代嘅 Decompression 嘅系列，叫做 Decompression World Timer。嗱，咁呢個時候啦，咁我就換隻橙色面嚟同大家講下呢一款錶嘅規格先。嗱，咁佢嘅直徑咧就係40.5mm 啦，厚度咧係13.4mm，甩到甩嘅距離咧係47mm，而錶耳呢個闊度咧就係21mm嘅。咁佢防水有200米啦，咁同埋有一個仿當年亞加力膠嘅雙型嘅藍寶石水晶鏡面嘅。咁錶殼咧就係不鏽鋼製造嘅，咁同埋我手上嘅呢一款啦，嗱就係呢一條嘅錶帶咧就係一條精鋼嘅米蘭帶嚟嘅。嗱，咁我就特別中意呢一條嘅米蘭帶啦。咁除咗因為佢個樣搭上咗呢一個嘅錶款啦，咁真係好復古，好1960年代咁樣啦。咁同埋咧，佢呢度咧有一個嘅調節嘅系統啦。咁就需要工具去調，咁我而家就唔示範俾大家睇啦。咁但係咧，佢其實係可以任意定喺任何一個位嘅。嗱，咁呢一個調節長度嘅方法咧，就變相咧就係等於係有好大嘅調節嘅彈性啦，咁就等於係有極長嘅一個微調嘅距離嘅。
咁而且咧，無論膠帶定係米蘭帶都好啦，咁佢咧都係有一個嘅快拆嘅裝置嘅。嗱，呢度有快拆裝置啦，咁啊膠帶咧都有一個嘅快拆嘅裝置喺度嘅。嗱，咁所以咧呢度咧亦都好細心咁樣啦，咁啊有一個快拆裝置啦，亦都係每隻錶送各自一條米蘭帶同埋一條嘅膠帶嚟俾大家任意嚟轉換口味嘅。嗱，咁簡單教下大家啦，睇下點樣去睇呢一個減碼嘅錶盤啦。嗱，咁首先咧潛水之前咧，我哋咧就要將個分針咧就調去呢一個12點鐘嘅位置啦。咁12點鐘位置咧，大家可以睇到啦，係喺呢個位置咧係顯示咗一個潛水嘅深度嘅。大家可以見到啦，左邊係米，右邊係尺啦。咁啊，40、35、30、25米咧，咁就係唔同嘅潛水嘅深度啦。嗱，咁見到咧有好多個唔同嘅彩色嘅環啦，咁每一個嘅彩色環咧，其實咧都係指定咗一個嘅潛水嘅深度嘅。咁例如係最入邊嘅嗰個黃色咧，咁就係25米嘅深度啦。咁所以點樣睇咧？就係如果你喺25米左右嘅深度潛水咧，咁呢一個圈咧個0咧，就顯示咗喺34分鐘嘅位置嘅。咁即係咧，到你潛完水之後睇下隻錶咧，如果個分針咧係喺34分鐘內咧，咁就唔需要有任何嘅減碼停留啦。嗱，咁如果咧嗰支針咧係指咗向呢一個嘅50分鐘嘅時候啦，咁見到咧嗰個數值咧係20啦，咁就變相咧係等於咧係你就需要有20分鐘嘅減碼嘅停留啦，咁就如此類推。嗱，咁除咗減碼顯示之外咧，大家都應該留意下呢一代嘅 Decompression Timer 咧係有4支針嘅。咁就係咧，因為呢一代咧就加咗個 GMT 功能落去啦。咁鋁製嘅呢一個嘅錶圈啦，咁亦都由潛水計時圈咧變做咧可以雙向旋轉嘅呢個世界時區顯示嘅。咁所以咧，對現今嘅實際應用功能咧，比上一代咧就有用咗好多嘅。咁指針同埋36912點嘅 index 咧都有夜光嘅顯示效果嘅。咁我哋反轉個錶底睇一睇啦。嗱，咁喺錶底咧，咁見到一個物底嘅設計啦，咁啊表面上咧就有一個 Ocean Star 嘅海星嘅標誌啦。咁裡面搭載咧呢度有 COSC 瑞士天文台認證嘅 Calibre 80嘅自動上鏈機芯嘅。咁顧名思義咧，就係有80小時嘅動力儲備啦。咁而且有瑞士天文台認證嘅-4到+6秒嘅秒差保證。咁喺呢一個價位嘅手錶當中咧，係極少有 COSC 認證嘅，因為要通過 COSC 認證咧，都需要一定嘅成本啦。咁所以咧，通常有 COSC 認證嘅錶嘅價位咧，都係會偏貴嘅。咁而呢一個機芯咧，仲用咗 Navicron 嘅鈦游絲啦，咁對於磁場同埋穩定性咧，都有一定嘅抵抗力嘅。咁好啦，我而家示範下呢隻手錶嘅操作俾大家睇一睇啦。嗱，咁又係換錶嘅時候啦，咁我換翻隻藍色俾大家睇一睇啦。我個做法咧就非常之公平嘅。嗱，因為咧佢係有一個鎖入式把的嘅設計咧，始終係一隻潛水錶啦。咁我哋首先咧要將個把的扭鬆佢先。嗱，扭鬆咗之後咧，向上轉啦，就係上鏈啦。咁如果將個把的拉開一格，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可以快調個時針小時針啦。嗱，咁啊見到個日期咧，個日期遮住咗添。好，咁啊你調校個小時針嘅時候咧，咁個日期咧就會不斷地跳噶啦。咁呢個咧就冇日期嘅快調，咁就用小時嘅快調去調個日期啦。咁啊所有嘅 GMT 嘅錶咧，其實都係咁調噶啦。咁有一個好處咧，就係佢係冇危險區嘅，你向後調都係絕對係冇問題嘅。咁就唔需要顧及呢個危唔危險區嘅問題啦。咁如果將個把的咧再拉開一格咧，咁見到咧嗰支秒針咧就停住咗啦。咁呢個時候咧就可以轉動個分針，咁啊帶動埋個 GMT 嗰支針噶啦。嗱，咁教完晒所有嘢之後咧，將個把的撳翻原位，鎖翻實啦。記住佢，因為潛水錶係需要鎖實先有得用晒所有嘅潛水嘅功能嘅。嗱，咁啊，以上就係呢隻手錶所有嘅操作啦。咁我而家戴上手俾大家望一望。
嗱，首先啦，我帶上呢一個嘅米蘭帶俾大家睇一睇先。嗱，嗰個米蘭帶咧個帶法咧就比較特別嘅。嗱，咁樣啦，喺呢度咧就有一個勾，可以勾住呢一個位。嗱，咁勾住咗之後咧，咁呢度咧撳落去，咁跟住咧仲有個 double lock， 咁樣去 lock 住嘅。嗱，咁成個佩戴嘅效果咧就係咁樣啦，復古味十足嘅。嗱，咁要除嘅時候咧就係開呢個帶，再掹開呢度。嗱，咁呢個 step 咧就要小心啦，一定要捉實呢度，解開個勾。咁跟住小心隻錶向後發，係啦，小心唔好撞到嘢啊！咁呢度最好揾個身體去頂一頂佢。咁就係點樣戴上去同埋點樣除啦。好，咁另外一隻錶啦，咁就好簡單啦。咁係純粹係一隻嘅膠帶錶，咁都戴上手俾大家睇一睇。咁就係咁樣啦。嗱，咁我都知啦，大家都想睇嗰條米蘭帶多啲噶啦。其實我自己比較中意嗰條米蘭帶，咁我就帶住嗰條米蘭帶嚟同大家講一講啦。嗱，咁我再帶多次俾大家睇一睇啦。嗱，首先咁樣啦，咁跟住喺呢度攞呢個勾住，拍入去 double lock 鎖實。咁就係咁樣啦。咁啊，戴咗2次俾大家睇一睇啦。嗱，咁潛水錶嚟講啦，咁呢一個40.5mm 嘅尺寸啦，咁戴喺我154mm 嘅手腕上面啦，咁其實咧就一啲問題都冇嘅。咁應該咧好啱大部分嘅亞洲人嘅手腕去佩戴噶啦。咁外形上咧呢一個減壓嘅錶盤功能啦，咁加埋咁有心思嘅配色咧，咁啊令到成隻錶咧就玩味十足嘅。咁呢度咧加埋呢一個 GMT 功能落去呢個第2代嘅 Decompression 嘅系列咧，咁係非常之有心思嘅。咁啱啱啦，今年咧就全世界都開晒關啦，咁出去旅行咁開心咧，一定係想要戴住隻搶眼嘅錶咧，咁啊襯翻一個好開心嘅 mood 嘅。咁所以咧將 GMT 功能加上去呢一個嘅彩虹面啦，咁真係合適到不得了嘅做法嘅。嗱，咁雖然今日咧呢一個嘅減壓面啦，咁對於潛水嚟講咧，咁可以話係一啲實際作用都冇啦。咁不過咧，我成日都話咧，玩錶咧一定要追埋個歷史嘅。咁呢一隻咁復古嘅外形咧，再加埋咪度獨有嘅彩虹錶面啦，咁難怪出現連咪呢度錶都出現長期有炒風嘅一個奇景啊！嗱，咁啊兩隻錶都一齊拎上手俾大家睇啦。嗱，咁啊兩隻錶拍埋，大家對比。嗱，咁不過啦，今次第2代嘅呢個 World Timer 啦，咁就係冇好似上一代咁樣咧，就有限量嘅。咁官方嘅定價咧就係港幣嘅9900蚊嘅。咁以4位數咧可以買到咁有獨特性嘅一個錶款啦。咁而且咧仲有2條嘅發刷錶帶啦，咁再加埋有 COSC 認證嘅機芯啦。咁我覺得啦，咁呢一款嘅 Decompression 嘅 World Timer 啦，絕對係今年夏天其中一隻必買嘅錶款嚟嘅。嗱，咁啊拍埋一齊啦，唔知大家中意邊一隻色多啲咧？我自己咧就會比較中意呢一隻嘅藍色嘅。咁如果藍色再配呢一條嘅米蘭帶，應該就係我最中意嘅一個 combination 啦。嗱，咁呢兩隻錶啦，咁大家就唔好問我個寄賣價幾多錢啦，因為咧呢兩隻咧純粹係同咪度借翻嚟拍片同大家分享嘅啫。咁喺度咧要感謝咪度香港官方啦，咁借出呢兩隻2023年新款嘅 Ocean Star Decompression 嘅 World Timer 啦，俾我拍片俾大家做一個分享啦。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呢款錶嘅資料咧，可以去下方資訊欄嘅官方連結咧去了解多啲嘅。咁好啦，以上就係我今日嘅開箱分享啦。如果中意我影片，記得 like、share 我影片，同埋記得撳鐘仔訂閱我頻道啦。咁我一出新片咧就喺度第一時間通知到大家。咁如果想知道唔同嘅鐘錶知識同埋故事嘅話咧，可以加入 Mingwatch Channel 嘅 Facebook 專頁嘅。咁如果想買錶或賣錶，可以瀏覽 MLC 嘅官方網站 mingwatchchannel.com。咁如果你睇完片想睇埋靚相咧，就記得 follow 我 IG 啦 Mingwatch Channel。你嘅支持就會繼續分享最大嘅動力。下次再見，拜拜。